今日驗收呢一間咧係柏龍550尺嘅2房加一個儲物室，咁仲會係一個梗廚嚟。地板會有大量嘅花痕啦，係啦，呢啲就會比較明顯啲啦，係啦，成個地板都有好多嘅。都打開過入邊去睇啦，咁全部都正常嘅，咁牆身有花啦。先睇呢間細房，咁細房咧個窗口呢邊咧就會有大量嘅掃口唔靚啦。呢位我哋再睇睇個廚房，都係啲掃口問題。咁呢度咧就欠咗一粒釘，係啦，成盒嘅螺絲。咁但係發現咧就應該係喺呢度嘅，跌咗落嚟呢度嘅。咁交翻俾發電商處理啦。呢度咧啲瓷磚咧，啲角咧係啦，就一凹一插。地板都係有空鼓啦。牆身花啦，咁呢個景觀係幾靚嘅，好多空鼓啦。出邊呢啲位咧都唔係做得好靚嘅。浴室嘅問題就都唔算好大嘅，咁係有啲掃口做得唔係咁靚啦，跟住空鼓啦，出邊咧敲到嘅地方咧，我哋都盡量敲晒㗎啦。呢啲，咁咧就發現到咧呢度就冇咗嚿磚。地板嘅空鼓咧都幾勁嘅一塊，而且個範圍都仲幾大下嘅。有少少嘅哈哈鏡啦，呢個位置係啦，但係鏡頭下就唔係幾見到。